啊，我係 Tati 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翻嘅就係呢一隻德爾海克嘅捲毛貓，俗稱羊毛貓。佢呢一隻咧係忌廉白嘅仔仔嚟㗎。羊毛貓咧天生就好嗲㗎，你睇下佢。首先咧一出世咧，我哋會睇佢個觸鬚先嘅。羊毛 BB 咧個觸鬚咧係攣嘅，去到個零2個月大嘅時候咧，佢嗰啲羊毛嘅特質咧就出晒嚟啦。到時候咧，你都睇到佢係攣嘅。除咗佢嘅性格十分之嗲人之外啦，羊毛嘅毛質咧都係十分舒服㗎，佢軟熟過棉花㗎。羊毛嘅沖涼咧就有啲唔同㗎喎，其他貓譬如英短、美短、緬因嗰啲沖涼咧吹毛咧，我哋會攞部風機唰唰唰咁樣務求去幫佢拖翻靚啲毛啦，但係羊毛咧就唔同㗎。留言想知，我話你知。如果中意我哋啲片嘅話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follow 啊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